burn 晒啲脂肪。burn 晒啲毛毛。burn fat。32C。32B。32A。好笑咩？好笑咩？咁你係咩啊？我31D。細到死，執佢啦！我接受唔到咯，佢本身係點嘅話咧，我覺得應該就係點噶啦，我唔會再搞噶。特別係陽光曬入嚟嘅時候咧，好有層次感噶。做咩啊，大 X？ 係乜嘢啊？我要執啦！點解你點解要執啊？我成30-40年啦，個表面都出現龜裂啊！哎呀，龜裂啊！喂，龜裂啊！咁執佢噶咯。大有大執，細有細執。你要來佬貨啊定本地貨啊？點啊？我要執到咧，好似徐淑敏咁。啊，徐淑敏咧最近先至由34B 去到36F 啊！佢執完之後，佢老公幾安樂啊！咁我覺得咧，你唔恨得咁多咯，因為咧人哋大一肚，咁要大啲咧先至餵到奶噶嘛。咁啊係。你3個啊，女人嚟㗎，尊重下女人啦，趕人上圍。我哋邊度趕人上圍啫？我講我哋住嘅單位啊，我35F 啊。我31D。我36AB 兩個打通咗。你諗多咗啦。走啦你！又唔交管理費，成日喺度我要佢㗎。真係講真係。姊妹啊，食腸啦！哎呀，越講越氣，唔同你講啊！有搶食嘅衰。多渣先。好熱啊！犀利咧！唉，點啊？搶啦！我哋而家冇晒胃口啊！點解啊？點解冇晒胃口啊？你講俾我哋聽啊！大 X。其實尋晚發覺我衰嘢就係嘔三膽四。哎呀，你大 X，你講清楚，你講清楚，我哋幫你出頭。嗱，勾三搭四咧有兩種嘅，一係咧就有第二段感情，一係咧逢場作興。逢場作興咧有得掹嘅。我覺得唔可以掹咯，一次不忠啊，百次不容啊，條腸都霉啊！你講啊。其實我真係好愛佢啊！睇住佢啦，姊妹。你講喊啦冇事啊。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我就知道呢一世都要跟住我。點解？因為走埋嚟一錫我時候，我成個人成身軟晒，騰震啊，知道嘛？傻妹豬啊！人哋第一次見到你想嘴你，即係話鹹濕啦，早叫你一早及實佢㗎啦。Hungry，你點可以批評佢㗎？Listen 啊！你要聽佢講嘢，你唔可以一等嘴俾自己啲意見㗎。你講清楚。我聽你講嘢，我聽你講嘢，我講唔清楚啦。係，其實你琴晚係咁嘅，我早發覺佢有嘢唔妥㗎啦，我尋晚咪揸瞓咯。哎呀，你唔好打我啦！打錯咗位，打錯咗我咪揸瞓。好細嘅點知我揸瞓咧，佢走鼠吹喎，點吊住佢尾。佢原來真係走咗去隔離屋啊 Josephine 嗰度。Josephine，我最憎呢個名啊 Josephine。把聲變晒嘅。係啊，咪冇嘢。佢同嗰組濕邊點啊？佢兩個喺度喺我面前2-1啊！搞錯，接受唔到咯。我話你聽，我決定閹咗佢。話時話喎，咁樣你又冇乜着數㗎啫噃。啊？咪係咯，咪閹咗咧就唔係咁好嘅。哎呀，跌咗添。閹咗就唔係咁好嘅，因為你蓄意傷人，犯法會坐監。係咯，唔好啊，唔好啦咩。傷人啊？乜香港政府規定閹狗要坐監嘅咩？嚇？我一路講緊我隻狗啊 Tommy 啫嘛，你哋諗多咗啦。 1、2、3。呢個 get 太爛啦，我冇面見人啦，我走啦。我都驚渴，我出去飲水。即係點啊？留翻我一個喺度食腸咯喎！好多年前有一對4人嘅男子組合，哇，高大威猛，外形非常之瀟灑，吸引咗無數嘅少女同埋少婦。
除咗外形之外，佢哋嗰把哇個個都留咗一啲長嘅頭髮，然後拖住你嘅手一齊去睇流星雨。今日佢哋重出江湖，好，有請 G4。點解其中一個隊員呢位啊個身形咁蚊型咧，迷你型？หากกระเพงตามสั่งเครื่องบินคอนเนคตอร์ในทำไมการมองผ่านเกรงไม่เข้าใจ咩意思啊？ครับครับ ครับ 佢嘅意思咧，即係佢咁高大嘅身形咧，要多謝佢父母賜俾佢。ผู้ใน片ในคำน้อย咪喺度扮胡慧聰啦你啊！其實咧佢係講廣東話，佢就話阿姐，既然你都嫁咗啦，就喺度咪溝仔。你三隻福祿手啊！以為自己着埋呢啲三敗之科，我就唔認得你哋啊！花灰都認得你哋啊！行開行開，係。反而呢位咧扮連城玉咧真係好型喎！你係幾似？我喺東山挑雨西關情咧，我係啊你老爺嘅副官啊！軍長哎呀，阿軍長係你啊！認得佢啊嘛？認得，而家認得，哇，好型啊！唔止啊！多謝，仲係呢個美麗高解像短腳狗嘅舅父添啊！其實佢係我哋 TVB 劇集組嘅同事，差唔多每套戲都有佢噶啦。冼浩英多數都稱呼佢係師傅嘅。佢最近咧就爆晒燈嘅，大家都估唔到嘅，佢成為另一類嘅殺手，中女殺手。因為佢喺網上邊咧就有一隻歌咧，就哇個點擊率咧就爆晒燈嘅，最後的溫柔啊！估唔到你係唱歌喎。咁冇仗打啦，姐咁啊去練下歌啦。好啊好啊，唱歌最好。